公司俾公司註冊處除名，仲可以救翻？答案係可以叫做恢復被除名的公司。有冇聽過？好多老闆都係因為會忘記交年報，公司冇運作又冇主動申請終止，財務上有啲混亂，結果就收到信話你間公司已經被除名，但係你公司仲有資產，仲有銀行戶口未攞錢，仲有物業登記喺公司名下，仲想繼續做翻間公司，咁你就一定要揾律師申請公司恢復程序。業謝鄧律師行有咩優勢？超過30名專業律師處理過大量公司復名個案，爬熟悉程序，快手幫你搞掂 High Court 文件，含幫你申請公司恢復命令 Court Order， 配合會計師交齊年報，確保無後顧之憂。17個辦事處，全港覆蓋，無論你喺邊區，我哋都幫到你。WhatsApp 查詢熱線62149999，打電話都得，幫你初步評估。唔好等公司資產被清空，或者想開翻公司時發現已經太遲。記住，公司復名唔係自己搞得掂，一定要透過律師入稟高等法院。業謝鄧律師行專做公司恢復，專業可靠，貼心法律服務，一 call 即幫到你。業謝鄧，你的法律服務夥伴。